好啦，咁頭先我哋整咗時間嘅關係，個底部就係呢個嘅軟豆腐啦，跟住上面就係切咗粒粒嘅牛油果，跟住咧就再將呢個，其實乾葱係你哋中意嘅啫，因為我係中意呢啲比較重味、重口味嘅嘢，咁所以我就會中意落啲呢個啦，咁同埋因為呢兩個 ingredient 咧都係淋身嘅啦，你哋知牛油果同埋呢個嘅豆腐，咁所以會加啲少少唔同嘅嘢落去，增加個口感啦，同埋嗰個味道調升啦。咁所以最主要呢兩樣嘢你都知，牛油果同埋佢都係比較淡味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你係要加翻一啲味道重少少嘅嘢落去 balance 翻，如果唔係你成個沙律就會好淡。咁同埋佢今次整嗰個沙律汁咧都係好簡單嘅，好快脆方便。嗱，又喺度危險做嘢啦，我哋睇前面到你好咁樣啦。咁都係你哋睇下你中意落幾多啦。因為點樣咧？大粒得滯，咁樣整咗佢一個個細細圈咧，就會靚啲。哎呀，跌飛到周圍都係咁樣。求其滲啲上去咧，炒下花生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呢啲由佢啦，冇理佢。咁最主要我哋個醬汁咧就係呢個嘅豉油同埋麻油嘅啫，豉油麻油。豉油我之前咧成日買咗好多豉油，而家好啦有啦，呢個係韓國嘅。3羹度啦，差唔多。跟住咧就落麻油，唔使太多。跟住最主要就係呢個芝麻啦，咁就要中一中啦。我成日都未得閒買嗰樣嘢，可以係嗰個叫做乜嘢？嗰個中喺街邊有得賣，但我成日都唔捨得買，因為有時如果你買石嗰隻咧就太重，同埋當然貴啦。木我又覺得好似冇乜用咁樣，咁所以唔緊要啦，用呢個就咁揼住先啦。揼咗就會香啲咯。再唔係你可以揾啲磨嘢嗰啲機咧打嘅，但係我而家就冇啦，所以我就唯有用呢個中碎佢。呢個咪似咧，我哋去食嗰間炸豬扒飯咧，之前喺邊度嘅？之前係 IFC 嘅，跟住係咪有個磨俾你自己喺度磨啊？自己中佢嗰啲芝麻嘅，睇下先。都有啲香味。好啦，唔好睇我中啦嚇。好，我哋嗰個汁咧就係主要都係豉油溝呢個嘅麻油啫。好，我諗呢個沙律會係清淡啲啦，即係比較唔係嗰啲濃味沙律。好，大約咁樣啦，跟住就芝麻。咁芝麻當然你係可以落多少就隨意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餸好，等我試一試味先。咁當然其實都冇咩特別嘅呢啲味，但係我覺得會係好 creamy 啦。OK 呢個
十分之清新，我覺得幾 refreshing。咁好啊，希望你哋中意啦，呢個豆腐牛油